好啦，咁屬羊嘅朋友咧，今年咧你係六合太歲，即係話哇，你六合太歲嘅意思，即係你到處都會遇貴人去幫你啦，不特止啦，仲要咧你行到邊一度咧，你都覺得好似人緣好好啊。六合太歲就係有呢一個嘅跡象啊。嗱，喺呢個事業上面嚟講嘅話咧，好多人會提拔你啊，會俾機會俾你啊。咁但係你都要學習多啲唔同嘅技能，即係有陣時你個技能嚟到呢度，就算有人提拔你都好，你做唔到，你都係浪費機會啊。嗱，另外啦，仲有一粒星咧，都係非常之好，就係太陽星啦，尤其是有利於男仔嘅羊仔。係啦，女命係咪唔係咁好？又唔可以咁講嘅。但係如果你話相比底下，男嘅羊仔會比女嘅羊女會好少少嘅。咁你哋亦都要多啲留意，就係男性嘅貴人啦，因為佢哋今年係反而會幫到你噶。無論係你個長輩啊，或者下屬都好，因為佢冇年紀之分。總之係男仔。嗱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小耗出現咗啦。小耗嘅話，嗱，留意翻上半年會比較平穩啊嚇，下半年嚟講咧就係一啲增長嘅時候啦，即係唔好太波動啦，即係你唔好諗住，哇！我而家要去投資，我好似儲到少少錢啊，咁樣我就瞓晒心去投資，唔得，因為有小耗，小耗就係主要係管呢一個耗損啊、破財啊咁啦，所以今年偏財運亦都唔係咁好，亦都唔建議你哋去做一啲短炒啊咁樣。今年務實為主，總之有人提拔你，你出去多啲 social， 咁樣接納多啲人哋嘅意見。另外咧就係要小心啦，喂，今年咧有伴侶嘅話，好容易會有第三者加入啊。